咁今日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咧，同大家睇下一個 Wetland Season Bay 嘅3房放盤啊！咁啊，我哋望一望個景先啊，你見到啊，出邊靚景嚟嘅呢個深圳市景加濕地公園景。咁我哋入翻去入門口開始睇下先。咁啊，一入大門，咁啊旁邊咧又係鞋櫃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係有個原裝發展商送埋俾你嘅路由器，咁啲線咧入晒牆噶啦。咁上面無線充電啦，咁啊同埋一個收納櫃有埋電箱。咁旁邊洗手間咁啊一樣啦，都係企缸啦、鏡櫃啦，咁啊冇窗嘅。啊旁邊咧就係一個細房噶啦，咁佢呢隻單位咧3房左右都有房嘅，咁呢個其中一個細房啦，4方形嘅，大概2米乘2米啦。咁出邊咧廳同房一樣啦，深圳市景加埋濕地公園景，咁啊對面咧有排別墅添嘅。咁過嚟睇下廚房啦。咁 Wetland 咧3房開始咧，佢就已經係有明火煮食噶啦。你見啦，咁佢呢個都 keep 得好乾淨喎。咁仲有原裝嘅洗衣機啦，微波蒸焗爐啊，有啲櫥櫃啊，咁啊原裝嘅雪櫃啦。咁啊睇下客廳啦。咁啊客廳。咁啊，sofa 咧，其實佢應該就預咗你擺呢邊好啲噶啦，因為右邊咧係有排別墅咧，咁坐呢邊咧反而望出去咧就係靚景嘅。咁啊睇睇個露台啦，再行出去嗱，因為呢度咧係有排別墅，反而左手邊少少咧就係一個濕地公園嘅靚景嚟嘅，遠望嘅深圳市景。係啦，咁如果呢個單位咧 sofa 咧就會擺喺呢個位置多啲噶啦。咁啊入去經過一個短短啲嘅走廊咧，咁啊睇埋另外一個細房。咁細房同頭先嗰個差唔多啦，但係呢個咧係有個衣櫃位嘅。咁有衣櫃位啦，呢度擺個單人床啦，呢度仲可以擺個梳妝台仔添嘅。有衣櫃位就正好多啦。我睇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其實咧佢呢度兩邊都係玻璃窗嚟嘅，呢度工作平台啦，跟住呢度都係玻璃窗嚟嘅。咁日頭咧嗰個採光係好充足嘅。個出邊咧就係一排別墅啦。咁屋苑內邊嘅範圍咧，其實都佈置得好靚嘅，啲燈飾啊，同埋啲植物啊。咁呢度就係一個開揚嘅濕地景啦。咁如果個主人房嗱床頭咁喺呢度，咁一起身咧就望住出邊濕地嘅景觀。咁啊，呼吸下新鮮空氣，一起身都唔錯嘅。嗱，中意呢個單位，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